Hello，大家好，歡迎你哋嚟到 Angela Insight 呢個平台。我呢個平台咧係邀請咗本地唔同 style 嘅舞者嚟同我傾下偈，因為我好想了解下佢哋個 background，同埋好想了解下佢哋關於跳舞嘅一啲故仔。今日坐喺我身邊嘅咧就係我認識咗好耐，佢就係 Serena。Hello，Serena 你好啊，多謝你。你好，多謝你今日接受我嘅訪問啊！多謝你邀請我。Yes， 因為咧我認識你超過12年嘅時間啦，我好想你講下自己一啲 background，等我哋多啲去了解你嘅 background。咁我中學開始講起啦，咁我就係中學開始跳舞嘅，咁就係中學係入咗 dance school之後咧，就接觸到我第一個跳舞老師，就係 Kelvin Lam。Yes，係就係 SD 嘅老師嚟嘅，其實係，但佢就喺我中學嗰度教，咁所以我就開始跳 urban dance。哦，urban dance 你個樣好唔似啊！係，我而家啲學生都好 surprise 聽到我一開始係跳 urban dance 嘅，係啦，跟住就跳咗幾年啦，跟住就機緣巧合之後咧，就唔知點解會去咗嚟咗 SD 就跳，就認識咗 Angela，跟住就開始跳jazz，係啦，跟住就係另一個世界，係啦，跟住咧就入咗大學之後就繼續跳啦，跟住就入咗 showbiz 啦，繼續跳，然之後大學之後咧就又係機緣巧合咧就得到一個做 job 嘅機會，咁就開始跳 concert，咁就唔小心就入咗行，係啦。咁你入咗行而家大概幾多年度啊？即係由 since 你真係我冇，因為我哋唔係 academy 啦，我當你大學畢業啦。你大學畢業之後入咗行，大概去到而家有冇6至7年嘅時間？有，做 dancer 嚟講應該係有7至8年嘅時間，係啦，7至8年嘅時間。係啦，哇！你應該係即係嗱，我調翻轉，反而問下你個問題。你明明係大學畢業，咁點解唔好好地去揾一份工？因為跳舞收入唔穩定啦，時間唔穩定啦，點解你會行入呢個行業咧？好想知道你嘅故仔喎。其實我大學嘅時候我係讀英文系嘅，嗰陣係冇諗過自己嘅 career path 嘅，跟住就淨係知道自己中意跳舞，跟住就真係 follow my heart 咁樣，就冇諗過要做啲乜嘢，咁就有咩機會就做。有啲咩喺我面前我都做咁樣，跟住就咁難得有一個做 concert 嘅機會喎，咁我就接咗先，咁樣我就冇理到其他嘢。跟住就覺得自己好中意，好 enjoy，就一路做落去，完全冇諗過其他嘢。係，咁就一路做落去啦，一路做落去，唔小心就7年啦。唔小心就7年。嗱，我又好想問下你，既然你有咁嘅機會去即係跳 concert 咯，你自己喺台上邊係有咩感覺㗎？因為每個人都唔同㗎嘛，即係大家都係 dancer，但係每個人嘅對於即係表演嘅感覺好唔同。我想知道你有咩感覺㗎？如果你喺台上面嘅時候，我覺得頭幾年嘅時候其實係比較覺得係一份工多啲，因為都幾大壓力。一開始嘅時候，係啦，又唔係好認識，跟住好多嘢未做得好嘅時候都幾大壓力。係慢慢做多幾年之後，先至開始識得 enjoy 個 stage 咯。係啦。咁個壓力係來自邊度咧？即係除咗話應付唔到啲 step 之外，會唔會係你自己自身對自己都有要求咧？都有嘅。係咯。同埋出嚟做咗 job 之後，好少機會上堂。係啦，咁就冇乜時間去即係進修自己嗰啲，然之後就好似平衡唔到自己真係中意嘅嘢同埋工作咁樣咯。係啦。但係喺呢個過程裏邊，好似你咁講，你有冇曾經有一刻即係諗過放棄翻返去？因為你讀英文，咁好多嘢可以做到啊，有 translation 又得，寫嘢又得，或者甚至乎入某一間公司，因為喺香港呢個英文都好好用噶嘛。咁有冇諗過放棄㗎？有時候有一個好少嘅念頭，又想放棄，但係到有一刻我係真係有諗過放棄嘅時候咧，其實係2019年嘅時候。嗰一刻我係覺得因為已經做咗差唔多6至7年，嗰陣就係差唔多7年啦。跟住就開始覺得我想有啲改變，然之後嗰刻就覺得我要真係改變。然後咁啱就開始 COVID 啦。咁所以就所有 concert 都冇晒。咁就係當我想改變嘅時候，就連個環境都改變埋。係啦，就係嗰刻就真係要改變咯。咁係咯，嗰刻改變咗。如果嗰刻改變咗，你唔會喺呢度接受我嘅訪問。咁有咩嘢掹翻你轉頭？
但係嗰刻改變咗之後，我係真係成個 career path，我覺得係改變咗嘅，因為我就冇再做 concert 啦。哦，係啦，Covid 之後咧，咁我就冇做嘢1年。係因為我諗好多 dancer， 香港 dancer 都係嗰陣冇乜嘢做，冇乜 show。然之後就諗自己想做啲乜嘢，咁我就有教下 yoga，因為我係有yoga 嘅 certificate 嘅。係。咁我有教 yoga 啦，然之後有啲 friend 叫我去代下跳舞堂啦，我之前有冇教過跳舞嘅。係。然之後就開始教跳舞啦。哦，係啦。咁就 survive 咗喺呢個過程裏邊。我好記得咧喺嗰個 Covid 嘅時間咧，你有去其他國家去真係做攞 certificate，去進行成個瑜伽嘅 training 嘅喎。可唔可以分享下？我開始係因為我妹妹佢自己走咗去印度度考咗一個瑜伽牌，係啦，咁我就覺得好 interesting， 咁我就試下啦，因為嗰陣冇咩嘢做，咁樣試下啦，跟住就去咗 Cambodia 考咗200個鐘嘅瑜伽牌。哇，好難喎！200個鐘對於我可能其他瑜伽老師就覺得好輕鬆，但係對於我係好難嘅一件事。係 OK 嘅，係用差唔多20日嘅時間咯。係啦。哇！咁就 immerse 喺嗰度，然之後就係每日都喺度 practice 咁樣。我好想成日都問呢個問題咧，即係譬如喺瑜伽嘅世界裏邊，我見到有好多 dancers 咧係由跳舞轉成一個瑜伽嘅導師，咁係咪會比較容易啲咧？即係你因為當你跳舞去學習跳舞嘅過程裏邊，你好認識自己嘅身體噶嘛，你再行去考一個瑜伽牌，係咪會對你呢件事件係會比較容易咧？其實一定係嘅，因為我哋本身已經有嗰個身體能力，有嗰個 flexibility， 有 strength，所以好多嘢會容易入手好多。係，咁又調翻轉啦。當你有咗呢個瑜伽牌，到你而家教跳舞，會唔會都幫助到你可以define 一啲 exercise 或者詳細解釋到俾啲學生知佢哋有啲乜嘢嘅練習可以做到個 flexibility， 會唔會有幫助咧？我覺得係好有幫助。我覺得我擺咗好多我喺 yoga 學到嘅嘢喺我嘅教學上面。好好。係啊，即係例如 flexibility 係點樣去再仔細啲咁樣去 design exercise 去幫佢哋拉筋啊，同埋點樣去令佢哋冇咁容易受傷啊。同埋因為 yoga 都好中意講mind body connection 㗎嘛，咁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係擺喺跳舞嗰度係另一個感覺咯。係，我咧試過瑜伽嘅 class， 到而家咧都係試咗3堂。咁啊到咁耐咧，我係一個好奇怪嘅人。到咁耐，我一路都冇上過瑜伽，因為我成日都覺得即係上瑜伽係一啲即係 flexibility 啦。咁我本身個 flexibility 都 OK 啦。咁可能大家嘅運用唔同。到我好想上嗰陣時候咧，我又要做呢個手術。咁去到而家咧，我又冇 give up 嘅。可能 in the future 我會咯。And then 我對於瑜伽係另外一個感覺就係好即係真係要好 into 嗰件事件，要做 meditation。我希望我而家我都老㗎啦，但係再老啲嗰時候可以行入呢個狀態。嗱，翻嚟你身上，咁嗱，既然如果你有瑜伽牌或者即係有瑜伽呢件事件，你都係中意㗎嘛？點解你唔去做一個瑜伽導師，而去到你而家要喺度，即係唔係喺度嘅，要去教你？譬如而家你教緊 Hills，呢個過程係點樣發生咧？好想知道。我而家有教 yoga 嘅，但係我都係好清楚自己最中意係跳舞，所以就 yoga 係幫助我跳舞嘅。係啊，雖然跳舞都有幫助 yoga， 但係我會想係 yoga 係令我身體有一個 tools 去令我跳舞跳得更加好。That's good。係咯，係啊。咁你而家教緊嘅跳舞，即係你話都係最中意跳舞，咁有咩吸引力啊？即係你而家跳緊嘅，你係教緊即係 Jazz Funk 同埋 Hills 噶嘛？咁有咩吸引力令到你 over 咗瑜伽呢件事件啦？有咩吸引力啊？好難講，係一個感覺。跳舞係俾到一種我可以好 connect 到去自己身上嘅感覺。係啊，你可以用個音樂，用你嘅身體 express 你想講嗰種感情。係，即係佢哋而家年輕人講啲 emo。我用身體去表達自己係比較好嘅。係
係你即係比較擅長嘅。哦，比較擅長，因為我咧有陣時見到你咧，好早會翻嚟去做 preparation 啦，去 prepare 你每一個 routine 啦。即係唔講唔知，可能我哋做老師，即係你而家大部分嘅時間都已經進入一個狀態，係做 as 一個 teacher、dance teacher 去教學生咯。咁我哋做嘅 preparation work 都好多，即係我哋要諗一個 routine 啊，自己 stretching 啊，自己去做，都要有好即係要有好有 discipline 先可以做到呢件事件咯。咁 for 你會唔會係一件好艱難嘅事？定抑或你都好願意，即係你譬如每一次教堂你都會 well prepare for 自己個 routine，或者 well prepare for 自己嘅嗰個教堂嘅課程去做咧？我係都仍然係擺好多時間去 prepare 啲堂，同埋 train 自己嘅身體。有時候係會覺得難，就係因為要喺 prepare 課堂，即係工作啦，同埋自己嘅興趣，即係可能有時候係出去上其他跳舞堂，同埋去上一啲 gym class、上 yoga class，喺兩樣嘢之間，有時會有啲難平衡，因為全部都係好 physical demanding 噶嘛。係啦，咁有時候就係喺體力上係好困難。例如咧，可唔可以詳細啲解釋下點樣好困難體力上？因為我有其他嘅興趣，例如我會最近呢幾年開始做 gym 啦，係，同埋我會上 pole dance 嘅堂啦，係，咁係有時候就係平衡唔到，究竟應該擺幾多時間喺工作，同埋幾多時間喺自己其他嘅興趣上面咯。即係你而家都係面對緊同一個係啊困難，咁但係工作都需要㗎，因為你工作上面都係你嘅 balance for 你嘅一個生活啊嘛。係啊，呢個都係一件幾緊要嘅事。咁但係如果你生活上唔使需要揾到好多錢嘅時候，咁你咪可以將你所有嘅時間去晒上 heels class，去晒上 pole，即係你自己或者做 gym 嗰方面咯。但係應該係可以慢慢揾到一個 balance 嘅位。It means 跳舞對於你已經係一個生活嚟㗎。係啊，係啊，即係做 gym 係一個生活，跳 pole 係一個生活，教 heels 係一個生活，已經係好點講咧，好 ideal 嘅一個生活模式㗎喎。都係。係咯，你自己享唔享受㗎？我係好享受嘅。係。因為都係我好中意做嘅嘢嚟。係咯。即係你會繼續再 balance，只不過而家遇到嘅困難係唔知點 balance。係啊。會有個方法係乜都唔做住。去做咗survive 先又唔得喎，因為嗰啲嘢會去退走噶嘛。係啊。咁嗱，我譬如想問下你啦，你去做 gym，我覺得做 gym 啦，做到60、70歲都可以繼續做。就係跳 pole 啦，因為個 demanding 好大，未必係去到咁即係我唔知，因為我唔係跳 pole 啦，都唔知道你會面對到啲咩困難啊？即係譬如 heels 或者 pole，或者你即係 physically 上面或者 mentally 上面，你會遇到啲咩困難？我會好容易成日受傷咯。係啊，都有好多受傷嘅經歷嘅。係啊，例如係 hip 啊、頸啊、背脊啊、腳踭啊嗰啲。係啊，呢啲就係每一次受傷都要用一段時間去 recover。然之後又要好似recover 咗一段時間之後要重新 pick up 翻，呢樣嘢都係一個困難嚟嘅。係。咁你適唔適應啊？即係 mentally 你或者點樣去適應呢件事件？我會以前咧，我會比較 push 自己去，就算受咗傷，我都會 push 自己繼續做。但係越大，我會越識得 take care 自己身體咯。即係受傷就真係俾自己休息。係啊，就算係可能有時要 cancel 啲堂啊，或者係完全休息啊，我會真係擺自己身體第一先。係啦，而家識得呢樣嘢。非常之好啊，因為我都受過太多嘅傷啦。咁我亦都係唔係好識得休息嘅，因為中意跳舞嘅人咧就係咁去，係咁去，咁搞到我都係兩個 hip 都要換晒。而家好似一個機械人，每一次過關嗰陣時，嘟嘟嘟嘟，人哋要全身搜查我個身，即係就算我張醫生卡都搞唔掂。呢個好好嘅提醒啊，因為當我哋即係我成日都講啦，我哋嘅身體係我哋嘅 instrument。如果我哋呢個 instrument 自己保護得唔好咧，我哋基本上就已經唔可以再去繼續去做我哋中意做嘅嘢。所以都係一個即係譬如如果鏡頭而家睇住我哋嘅人咧，你中意跳舞，我自己又覺得要有好多方法嘅。一係你個肌肉嘅訓練啦，要好
認識啦，跟住每一種舞蹈嘅舞蹈技巧亦都要好認識啦，同埋唔好急進咯，可能要真係 step by step 嗰個時間做到，當肌肉有一個系統嘅時候，就慢慢增強嗰個能力嘅時候，再可以去做到。咁同埋都要保護自己啦，otherwise 你就即係個 instrument 去唔到，咁你即係個身體做唔到，就乜都做唔到。係啊，咁仲有啲咩難題㗎？即係哇，好似越發掘越多喎！即係我同你傾偈，我先知道。哇！Serena要面對咁多嘅問題，即係你自己而家有咩解決？即係除咗休息之外，有咩解決方法？其實除咗休息之外，我就係做一啲，例如做 gym 都係 prevent 我去再繼續受傷嘅嘢嚟嘅，就係 train up 呢啲 muscle 嘅 ability，令到我冇咁容易受傷。做 yoga 都係因為跳舞其實係都幾令個身體負荷好大，因為好多動作都係比較爆炸性。咁樣呢一種嘅用力方法係好容易令身體受傷嘅，所以我覺得對我自己嚟講，我會做 yoga 同埋做 gym 一啲比較 control 嘅 exercise。雖然係悶一啲，但係嗰啲 exercise 係令我個身體有能力去即係變得更加強，去 prevent 個受傷。啱啊，非常之啱嘅一個位。所以我都好贊成，即係譬如好多時我哋睇跳舞睇 YouTube 或者去上堂嘅時候，覺得嗰個動作或者嗰件事件係好容易做。我哋去教跳舞嘅時候咧，都要經過好多嘅 exercise，即係譬如芭蕾舞啦、中國舞啦、現代舞啦、爵士舞都有一套好好嘅理念。咁日新月異嘅啲 exercise，而之後好多人都會上一啲Pilates 嘅堂啦，用一啲機器或者用一啲轉圈嘅板去令到自己個肌肉去進行呢個訓練啦，同埋譬如落一啲真正嘅 company class 裏邊咧，我哋唔係一嚟就已經係排舞，或者唔係一嚟就上 stage。每一次啲 company 朝頭早都一定，我哋叫做一啲 company class 啦，去令到你個肌肉 warm，去做翻 exactly 嗰個動作，去 prevent 我哋個 injury，即係跳舞嘅 injury。你講呢件事件我都好贊成，因為如果我哋就咁純粹跳舞嘅時候咧，就好危險喎。我哋點樣去解釋俾啲學生聽？佢哋都生細唔係好明咧，咁你冇搞咁多 exercise， 俾咁多 warm up，我唔知做乜喎咁樣。咁但係當我哋詳細再去解釋嘅時候，或者好啲地解構呢件事件，因為人體結構學之後咧，我諗佢哋會願意做多啲 warm up 咯，願意去了解自己嘅身體，然之後再跳舞嘅時候咧，個生命會 last 耐啲。我有一個諗法好笑嘅，我即係成日教堂啦，教到而家都係。我希望我啲學生係可以跳舞跳得耐啲，咁所以咧，我會 set 一啲好啲嘅 exercise 俾佢哋，要解構俾佢知。你既然咁中意跳舞，咁你咪做呢啲，咁你咪跳得耐啲咯。如果你唔去做呢啲，你好快受咗傷，咁你咪冇得跳咯咁樣。即係好似好簡單嘅一啲 theory， 不過我哋做老師要去遵從，都係幾難度高嘅事件。我又調翻轉問下你啊，唔好淨係我講。你去教緊跳舞嘅時候，你會面對到咩困難？好想分享下，因為你同我啲學生群又唔同啦。我而家好少教堂啦，可唔可以分享下？喺教學上，因為我嘅 style， 我跳舞我教班嘅 style 係比較 exotic。係啦，咁呢樣嘢其實都會有一個困難嘅，就係未必個個都會想或者係會接受到呢個 style。呢一個都係我面對嘅一個問題嚟嘅。有好多人會同我講話覺得可能太 sexy，佢哋中意睇，但係未必會想跳，或者係唔敢跳，或者係唔知道人哋會點諗。係呢啲咧都係我聽好多嘅嘢嚟嘅。有趣，係啊。咁你點面對呢啲問題咧？因為呢個都係幾解構，即係幾想同你談論嘅一個問題。因為你嘅 IG。好 sexual， 即係全部都你嘅美學咯。咁我哋嘅眼光喺一個社會上面一定框咗有啲框嘅。咁如果我唔去同你傾偈，人哋即係你睇你其實好斯文嘅。我識你嗰陣時係好乖乖嘅細路女，但係你 transform 自己去咗另外一個 image 嘅時候，你有你個解構嘅。Otherwise 你唔會繼續。我都好想聽下你，即係首先你係點樣面對佢哋問嘅問題，而點解你想 transform 自己去到呢個 image 咯？今日大家一齊聽下。我冇特別諗過呢個問題。只係我對於呢一個跳舞嘅方法，我係覺得我自己好舒服。係啦，令我好舒服，亦都令我好開心。
That's good。咁樣跳舞。That's good。係啦，咁我就所以就咁樣做。而我都有諗過會唔會好即係可能收翻少少，等大家會容易啲接受。但係我覺得咁樣就唔係做緊自己咯。係咯，所以我覺得始終會有人中意呢一樣嘢，亦都有人會接受到呢樣嘢嘅。咁我就會係同佢哋 connect 到。係啊，即係同嗰啲想跟你學呢個 style 嘅人 connect 到，可以一齊繼續去發生呢件事件。咁但係譬如當學生去上堂嘅時候，你點樣可以引導佢哋，即係點樣去 perform 呢種 style 咧？我覺得我喺教學嘅時候咧，我係好着重，我會覺得有兩樣嘢係同樣咁重要嘅，就係一半係 technique 啦，另一半就係 expression。我會係覺得係50-50嘅呢兩樣嘢。首先就係 technique 係一個 foundation 啦，一定好緊要啦。即係例如跳緊一啲 heels 嘅時候，如果你唔 point 腳、唔伸直腳嘅話，就算你 expression 有幾咁好，都係唔好睇嘅，因為呢件事係唔 artistic 嘅。跟住，但係如果調翻轉你嘅 technique 好好，所有嘅動作都做得好靚啊，可以轉好多個圈啊，啲腳伸得好直啊，但係你自己本身冇自信嘅話，其實人哋都唔會想睇嘅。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兩嘢係同樣咁重要，所以我喺教班嘅時候，我會好 encourage 佢哋首先學咗啲 step 之後，佢哋係點樣用自己嘅方法去演繹一啲 step。唔好淨係跟我教嘅方法。我會想佢哋做自己。跟住，例如喺排 showcase 嘅時候咧，我就會更學。我有啲方法嘅，係啲好特別嘅方法嘅，即係例如咧，我會叫佢哋全部人企喺塊鏡面前，望住自己對眼跳舞。或者係兩個人面對面咁樣去，好似係一個 mini performance 咁樣。因為我覺得有好多人係可能唔夠膽面對自己，或者係唔夠膽 express 自己。所以有時候就算望緊塊鏡，都未必係真係望入自己對眼嗰度。所以我覺得呢啲嘅好少嘅 exercise 係幫佢哋係真係 connect 到，係同自己 connect 到。然之後更加認識自己，然之後就會可以有嗰個自信去 express 自己。呢種係一個好好方法，因為我覺得每一個教跳舞嘅老師都有佢自己嘅方法 ，based on 佢嘅 background 啦 ，based on 佢信念啦 ，based on 佢嘅即係自己嘅文化系統學咗啲乜，咁就可以即係用唔同嘅方法咯。因為我即係教咗咁多年跳舞啦，都覺得跳舞本身呢一個係一個舞蹈名詞，一個渠道，去認識你本體，即係自己嘅身體上面，或者你嘅大腦上邊，或者你對自己嘅一個感覺。咁而透過跳舞一啲 tools 啦，一啲 exercise 啦，去令到自己有 confidence。即係譬如我哋而家做緊訪問，我哋面前係有鏡。我以前教學生就係好多，你頭先講嘅方法係啱。好多人係連即係望住塊鏡，佢都好驚，因為佢望住好似係空白。冇望過，好難去 stare at yourself。要望住自己嘅時候，都唔係咁多人做到。尤其是而家呢個 generation 咧，睇手機好多啦，耷低頭好多啦，戴口罩好多啦，啲帽耷住好多，變成咗一種 style。But 我覺得除咗有呢啲 style 之外，都有另外一個 performance 嘅 style。因為我哋 on stage，譬如你以前做嘅 concert 啦，我哋都要睇位啦，同觀眾喺個眼睛上面有 connection 啦，同人與人之間我哋 dancer 上邊有個 connection 啦，我哋同個 artist 有 connection。呢啲我俗稱為即係一個舞蹈嘅技巧，一個 performance skill。所以你呢個方法都係一個好好嘅方法，開解咗佢哋點解要入嚟去跟你學跳舞，或者點解要跳舞咯。係，咁我仲有一個即係奇怪問題，就係關於頭先點獵嘅一個問題。當佢哋去到跳你嘅 routine 啦，咁你已經好中意，你好自然，因為你好想自己跳即係好 exotic 嘅 style。咁學生始終佢啱啱入嚟嘅時候，佢有 hiccup 噶嘛？你點樣去開解佢哋去接受呢個事件咧？即係呢個名詞或者呢種舞蹈系列咧？我覺得其實同一 set 嘅 step，每一個人都可以用唔同嘅方法去演繹嘅。你會見到好多人佢哋好自然就會用咗自己嘅方法演繹㗎啦。有啲人本身係比較 expressive 嘅，咁佢哋就會好自然咁樣去做多啲。有啲人可能本身係比較怕醜少少嘅，咁佢哋就會將啲動作，佢哋都會做啲動作出嚟，但係
會subtle少少。佢哋好自然就會用咗自己嘅方法演繹咯。係，所以同埋佢哋會互相觀察同學同埋觀察老師，然之後就可能會喺其他同學身上學到一啲嘢，擺落自己嗰度，或者係互相 inspire。我會見到啲同學係好自然咁去做咗呢樣嘢咯。係咯，即係慢慢有一個互相嘅吸收學習，然之後再上多啲堂嘅時候就會有一個進步。係，同埋佢哋係好自然會將呢樣嘢變成自己嘅嘢嘅。係啦。因為嗰個都係啱㗎，因為我哋每一個人跳舞都係好一個要有個 character。咁得我係咁樣，你同我雖然有兩隻眼一個鼻，但係大家都唔同 formats 㗎嘛。同埋會唔會都即係你會有解構？即係譬如呢啲 style，放我係一個好 logic 嘅，因為我哋 on stage 咧都冇分男女啦。我哋好多時，我細個嘅時候就着 leotard、utility，即係你一定要睇到晒你嘅肌肉，要睇到晒你個所有嘅身體，你先可以繼續去。我唔會着闊袍大袖，即係喺我 academic 嗰度。所以對於我哋 on stage perform 嗰個步又好少啦。個身體上邊着咩衫，對於我都唔係一件好緊要嘅事件。咁可能係放我嘅 background 嘅教育，或者甚至乎我以前喺 New York 跳舞，我啲 dancers 即係我哋面對嘅 dancers 全部可能會全裸啦 topless 啦，咁都係用一個比較 artistic 嘅眼光去睇，唔會有什麼 hiccup。但係喺亞洲嘅 market 裏邊，亞洲嘅意思我即係喺香港本土呢個 market 裏邊咧，會唔會對於你教呢個跳舞嘅系列係會難啲接受咧？即係就係你頭先講，唔會係 mass 咯，一定係中意你呢個 style 或者中意呢個 style 嘅人先會嚟 learn from you 咁樣。係啊，係咁樣。係啊。咁你擔唔擔心？即係你會唔會？哇！我都唔係咁 mass，會唔會好擔心自己越嚟越少學生會面對一啲困難㗎？即係有啲人啲教跳舞一定要多啲學生，咁我先收到多錢。咁少學生我好難生存㗎喎，咁樣。係嘅，但係我覺得呢樣嘢除咗係工作之餘，都係一個屬於我嘅一個 art 啦。所以我唔會想因為工作而將佢改變咗。係啦。我接受呢樣嘢唔係一個大眾嘅嘢，係非常之好，因為都好緊要。即係當我同你傾偈嘅時候，我同每一個即係人一齊去傾下偈嘅時候，每個人都有自己個對跳舞嘅睇法。咁我而家就係好想解構。如果我哋唔講咧，人哋會好多 judgment。但係解釋即係就算我哋講完，人哋都有 judgment。咁但係起碼我哋自己要好清楚認識我哋教緊跳舞係乜嘢 style，我哋做緊嘅嘢係乜嘢嘢，我哋透過跳舞去分享嘅係一啲乜嘢嘅即係 movement 啦，或者嗰種感覺啦，嗰種感情。而我哋要面對嘅就係除咗喺呢個教堂裏面賺錢，你都要堅持到自己嘅一個 style。大部分嘅藝術家都係咁樣，堅持咗可能好多年之後，就會有人會 follow 你嘅 path， 你就會繼續前往。咁你了解咗之後，就對你嘅 mentally 都係一件好好嘅事件咯。係，你有咩睇法㗎？即係嗱，譬如去到而家啦，咁你會唔會想翻轉頭，想喺 on stage 再做下 performance？間唔中我會做一啲小型嘅 performance 嘅。Yes。係啦，但係我都係主要係想 focus 喺教學嗰度，因為我覺得俾到我嘅滿足感係好特別。係啦，即係例如我會見到啲學生佢哋由一開始可能唔夠膽 express 自己，然之後變得好自信。呢啲。然之後佢哋眼神有唔同啊，或者佢哋着衫嘅方法有唔同啊，你會見到呢一啲嘅改變係令到我好有滿足感咯。同埋即係例如有啲人會諗點解我哋上堂要着咁少衫？呢個係其中一樣嘢啦。點解上堂要着咁少衫？我會覺得其實呢一個係一個empowerment 嚟嘅。同埋當你跳一啲比較 exotic 嘅舞嘅時候，你會更加了解自己嘅身體，然之後，我覺得係一種好 empowering 嘅嘢。係啦，咁所以我係喺呢樣嘢得到好多嘅滿足感。非常之好喎！你如果係即係喺個教學上邊或者做 stage 上面攞到一個 balance 咧，咁你就可以即係諗多啲方法，繼續點樣去將嗰件事件發生啦。咁另外一個咧，我好想問你嘅問題就係即係關於 exotic 呢個名詞啦。譬如喺外國裏邊啦，好似你頭先 mention 啦，即係
要着少啲衫嚟到上你嘅 class。但係我咧喺歐洲上堂嘅時候咧，唔知係咪因為太熱，佢哋冇乜開冷氣，所以咧無論上街舞嘅堂、jazz funk 嘅堂、heels 嘅堂。乜堂咧？嗰啲女仔都係得個 bra top，甚至乎出街嗰陣時候喺 metro 嗰度咧，都係得個 bra top 嘅啫。咁有冇人望咧？就冇乜人望嘅。佢哋全部係低腰。咁可能係個社會文化好唔同。我哋就要係我哋上堂先可以着少啲，跟住少啲又俾人睇，跟住一定要避忌。因為呢啲問題都幾有趣，即係唔係淨係話跳舞啦。咁因為我哋教緊跳舞嗰陣時候，都要好照顧學生嘅一啲感受。咁但係都唔使擔心㗎，因為你只要 believe in 自己，咁已經係可以發生。係可能我哋嘅社會有啲人會望得多啲，但係你 believe 自己嘅時候，因為我哋唔係除晒衫啊嘛，我哋都係保護自己嘅，就可以繼續將呢件事件去繼續發生。好，再問多你少少問題，就係想分享下咧，你對你嘅未來方向會係點？即係譬如你而家因為都好細個啦。你啱啱開始咗教跳舞一段時間咯，咁你對你嘅未來嘅方向，即係你自己想繼續再會喺乜嘢方向再 develop 多啲㗎？我嚟緊今年嘅目標係想去挑戰自己多少少。係，例如咧？例如我上年嘅年尾開始有出去參加比賽啦。我知道，係啊。係啦，參加咗一個 pole dance 嘅比賽，咁我下年想繼續做多啲呢啲嘢，因為我想知道自己嘅 limit 可以去到邊，即係 push 自己之後我可以去到邊。非常之好，即係你中意咗做一啲 competition，係非常之好喎。因為之前你就係喺個 stage 度 transform 教跳舞，教跳舞對於你係一件幾陌生嘅事件。我記得你喺度嘅時候，我叫你試下啦，你仲好 doubt 嘅眼神。咁而家咧，我再同你做 interview 嘅時候咧，好似你教你啲學生咁，我見到你嘅眼神或者你嘅眼睛話俾我知，你好有 confidence， 你好喜愛上教跳舞，好想將呢件事件分享。到而家咧，2025年就係你另外一個 challenge。我都希望可以即係睇到你喺個 competition， 即係 pole 嘅 competition 裏邊有一啲好嘅成績，同埋好想欣賞下你嘅表現。好，你會唔會教 pole 啊？咁樣？我有教少少 pole，而家開始學習去 transform 去到另外一個領域上邊，係啊，好喎。咁如果中意跟 Serena 跳 forward heels forward chair and heels， 我哋改咗好多呢啲好奇怪嘅名，係我哋改咁多奇怪嘅名嘅時候係想吸引學生，但係某個程度上真係想 express 自己啦。用 heels 啦，用 forward 啦，用呢啲唔同你編排嘅 routine 啦，或者甚至乎 in the future 就跟你學一個 pole dance 咁樣。哇，好正啊，好開心喎！希望你都真係好 enjoy。我諗你而家都係好有 confidence 啊，即係好對你自己身體、對你自己成件事件嘅了解好好。有冇一啲嘢再同我哋分享下添啊？即係關於跳舞上面啊。關於跳舞上面啊，我希望我啲學生可以諗少啲，少啲 overthink，多少少用自己嘅身體去感受。係啊。點解會諗少啲咧？又追問下呢啲問題，即係例如即佢哋諗得太多。係有時候因為可能會諗人哋點樣諗，或者係諗呢個或者係會質疑自己，好多時候會。所以。用多少少自己嘅身體去感受，先至可以，點講咧？先可以再繼續 practice， 再繼續跳咯，可唔可以咁？因為如果你成日都諗人哋點樣睇你嘅時候，我哋將個 energy transform 咗喺人哋嗰度，唔係喺自己身上。係，同埋我覺得我哋個腦會成日 mislead 我哋。係。其實自己個身體先係最誠實嘅，係，所以有時候我會叫佢哋跳舞嘅時候唔好望鏡，或者係眯埋眼跳，係咯，真係感受自己嘅身體係做緊啲乜嘢，有啲咩嘅感覺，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係我希望我啲學生可以係記住多啲嘅，係 Serena 嘅學生諗少啲，enjoy 啲，真係跳到或者 make mistake it doesn't matter， 因為你繼續去跳，繼續去揾 search。聽一次音樂、兩次音樂重複嘅時候，就開始對自己嘅身體會再了解啦。當然，好似你頭先咁講，一啲我哋嘅 basic technique 啦，一啲我哋嘅 basic alignment 啦，一啲肌肉嘅訓練啦，咁同埋一啲 emo 啦，即係成個對於嗰隻歌或者你嘅 routine 嘅 emotion 點去表達啦，咁都係一個即係 whole package 成件事件。好啊，嗱，你上 Serena 堂嘅時候，
諗少啲，跳多啲，同埋嚟上佢堂就 OK 啦。Thank you so much, Serena。多謝你今日接受我訪問。Thank you。Thank you。